嚟試呢部機啦。撩後面先，你話睇下得唔得？咁呢度咯。哎呀，唔得喎！佢補咗位喎，而家嗰個黑炭頭。咁試下隻太空兔。唔好嘅，太空兔啊！啱啊！撥隻兔過嚟先，等我諗下先。後邊唔係好多時間，唔係好多時間。唔喺度，睇下點樣可以撩返隻兔仔先。唔好塞住個位啊！啲棉花糖。咦？帶到佢出嚟啊！等我望下先。但係好阻住喎，啲棉花糖而家。我想揾個爪撞返佢個。睇可唔可以夾得起個頭先而家？哎呀，沉咗佢落去添，唔得，要拿翻個頭上嚟先得。咁咯，繼續呢個位。哎，唔啱，我頂咗條頸。夾個花生先，我試下。扯到佢啊！試下直上直落夾佢先得。唔得。有啲難添。夾唔到粒花生嘅話呢，佢就帶唔到佢出嚟，個頭反唔到。但係如果夾到佢鎖匙扣，佢又會扯埋去。哎呀！得唔得先？
試過花生啦，都係試下花生。咁棉花糖呢，係咗嘅。揾個 pat pat 過嚟睇下得唔得先。夾咗棉花糖嘅。拱唔到啊！隻粉紅兔擲住咗而家。同埋個爪位好似唔係好啱。一係直上直落試下，因為卡死咗隻粉紅兔。真係唔得喎！唔好撞到佢啊！唔得喎！夠大隻。哎呀！推到佢出嚟啊，回爪！我好驚夾到佢啊！好驚夾到個鎖匙扣，佢成隻扯翻起啊！救命啊！唔得，好驚啊！好驚，好驚！啊！佢又撞到佢少少。想過嚟睇下。行先，你行先。你睇。一係夾棉花糖啦，一係咁樣咯，咁樣咯。搞掂。今集我會將呢隻 Jelly Cake 嘅咖啡豆放喺500訂閱嗰個抽獎入邊。如
如果大家想抽到佢，咁就記得做齊抽獎4部曲，訂閱我嘅頻道 ，like 呢條片，喺呢條影片下面留言我要抽獎，咁就有機會抽到你㗎喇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